點解港人咧笑惠州係平民嘅天堂？話佢又土氣又冇配套，咁轉頭咧又偷偷地喺呢度咧買間屋度假養老。Hello， 大家好，我係 Sandy。秋冬嚟咗啦，咁大家咧講起海景房係咪第一反應就係三亞呢？三亞係真係靚嘅，但係咧飛過去咧又要等又要逼，咁咧使費都係唔低㗎。對於我哋呢班咧大灣區嘅街坊嚟講咧，惠州就係非常之爽快啦。首先咧，大家去三亞又要請假仲要買飛，仲要咧計劃埋成個 trip，真係大工程嚟㗎。而嚟惠州海邊咧，咁我哋咧可以自己揸部車或者咧搭個大巴車，經條沿海高速咧個零個鐘就係可以到呢邊啦。真係話走就走，唔單止係時間嚇。咁對於好多朋友嚟講咧，嚟呢度係非常之方便嘅，仲有咧使費咧都係慳埋一大截嘅。三亞咧一間套房嘅錢咧喺惠州咧都可能買得到一個一線海景大單位，咁慳落嘅錢咧，大家咧都可以買多部車或者咧去多幾次澳門或者巴黎去旅行，係咪非常之香咧？惠州海邊咧可以講係高性價比嘅養老選擇。對於好多咧唔想忍受冬天濕冷嘅退休人士嚟講咧，惠州呢邊咧佢消費又平，最緊要咧呢度咧冬天天氣係非常之溫和嘅，住得唔知幾舒服。總結嚟講咧如果你追求嘅係實實在在嘅高性價比話走就走嘅便利，仲有濃濃嘅生活氣息嘅生活配套咧，咁你同屋企人仲係朋友咧嚟呢度嘅休閒時光就係非常之啱啦所以咧，惠州嘅一個海景房咧，唔係難以接觸到嘅奢侈品而係你生活咧就可以摸到嘅一個生活品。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翻一套一線海景房就係呢個115方嘅3房2廳2衛。咁我哋依家咧係喺5樓嘅一個示範單位。咁我哋從入門同大家一齊講起啦。咁睇過咧，我哋之前嘅影片嘅朋友咧都知道啦咁從呢度入戶呢度開始咧，佢係屬於一個2 lift 3伙嘅一個單位嘅出嚟之後咧就可以到我哋呢個115方3房2衛嘅一個單位啦入門之後咧，呢個係鋼製嘅防火門，同時咧係有一個5合1嘅智能門鎖非常之方便。右邊咧仲有一個可視對講系統嘅出門或者咧朋友過嚟撳樓下嘅嗰個可視對講系統，入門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個戶型咧，佢係屬於一個雙龍鋪珠嘅一個戶型㗎。點講咧因為佢兩邊咧都係屬於我哋嘅房間咁公共空間咧就喺中間嘅。入嚟之後咧，呢度係餐廳餐廳嘅話佢擺咗一個圓台係6人位嘅呢個配置係非常之啱嘅。咁呢一邊咧，佢做翻一個到頂嘅一個鞋櫃嘅非常之方便我哋出門攞包包換鞋呢啲咯咁我哋依家咧望翻我哋嘅一個客廳呢個客廳咧，佢都係非常之大嘅有3.8米嘅一個闊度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坐喺呢度，望翻出邊嘅海景係非常之放鬆嘅同時咧前邊咧我哋仲可以擺翻一個比較大啲嘅電視100寸或者咧做翻一個投影儀。哇！諗下日日坐喺呢度係非常之享受。咁我哋依家出翻露台望一望先呢個露台咧佢嘅闊度係2.6米嘅闊度嘅非常之大咁我哋咧之前都有啲業主咧佢自己封埋窗嘅如果你中意視野比較開闊嘅話就似我哋依家咧望翻出去咧朝向係屬於東南向嘅咁我哋依家係5樓嘅一個位置啦佢樓層比較低啲，所以咧我哋可以望翻下低嘅一個別墅區嘅。其實嘅話，你依家望咧可以望到別墅嘅景仲有海景仲有遠啲嘅山景，睇落去咧視野係非常之有層次嘅咁仲可以望埋我哋下低嘅嗰個網紅公路嘅一部分嘅咁我哋依家咧入去睇下我哋嘅一個休息區啦咁我哋露台咧連埋一間房嘅呢間房咧佢入去咧對於我哋呢啲女仔嚟講係比較細啲嘅，不過咧呢個裝修咧我哋可以作為一個仔仔房。點解咁講咧
因為呢度咧佢畫咗有啲飛機啊，仲可以望埋海景。咁你諗下，如果小朋友咧佢住喺呢啲環境之下啊，有好多天馬行空嘅構想啊，呢度都可以實現啦啊！做一個到頂嘅呢個衣櫃啦嚇，咁我哋呢個示範單位佢做嘅衣櫃係比較細嘅，到時我哋可以做翻大啲嘅。呢度係擺咗一個米2嘅床啊，咁我哋擺咗米5嘅話，大概去到呢個位置嘅啊，成個空間仲係非常之闊嘅嚇，唔會逼極嘅啊。入嚟之後咧，呢邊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公共洗手間咧，佢都係屬於我哋嘅一個交流標準嘅乾濕分離啦。仲有智能馬桶、星盆、鏡櫃，呢啲都係配套嘅。出嚟呢度就係我哋嘅另一間房。呢間房咧，佢都係可以望翻海景嘅。呢間房大啲啦啊！呢度係擺咗一張米5嘅床，仲做埋一個衣櫃，仲有書台啊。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出邊嘅景係點樣㗎嚇？佢都係同我哋露台一樣嘅啊，都係朝南向嘅。咁可以同大家講翻啦，呢個115方咧，佢嘅3間房咧都係望南向嘅。整體嚟講咧，呢個係非常之唔錯嘅。仲有咧，我哋望翻我哋嘅一個廚房啊，啱啱忘記同大家講咗啦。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擺翻一個雙門嘅雪櫃嘅，成個位置係比較大嘅嚇，仲可以自己定製埋一個比較靚啲嘅嗰啲寵物櫃啦啊。廚房咧，廚房入邊嘅話啊，都可以望到啦，都係屬於我哋交流標準啦啊。吊櫃，仲有地櫃，仲有咧呢個廚房3件套。廚房3件套嘅話，呢個係抽油煙機啦，呢個燃氣灶，呢個係消毒櫃，都係我哋國內嘅一線品牌方太啊。呢邊咧仲係一個雙星盆，仲有一個抽拉式嘅水龍頭啊。咁呢一邊咧仲可以望到少少嘅海景啊。呢度就係我哋預留俾你裝熱水爐嘅一個位置啦啊。咁我哋出去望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嗱，主人房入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可以俾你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嘅啊。呢度就係我哋屬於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套廁啦，可以入去睇下嚇，都係屬於我哋嘅交流標準。咁我哋依家鏡頭入邊係咪睇落去覺得洗手間比較細咧？其實佢唔會㗎啊，呢個係轉角嘅。入去之後咧，比我大隻好多嘅都唔會逼極嘅啊，可以望得到啦。我嘅手可以打直嘅啊。出嚟之後，呢度係一個智能馬桶啊，同樣都係標配啦。呢個星盆同埋鏡櫃都係屬於我哋交流標準。咁我哋出下望下我哋休息空間呢邊嘅話，佢擺咗一張米8嘅大床，仲有2個咧比較大啲嘅床頭櫃啊。大家可以望翻啦啊，呢個主人房真係非常之大啊！呢度仲有一個做咗一個櫃嘅啊，可以儲納一啲雜物啊，或者咧睇下同我哋一樣擺翻一啲書，非常之有書香氣息嚇。呢邊咧佢飄台兩邊仲做咗一啲書櫃啊。咁如果似我哋屋企啊，如果人多咧，你仲可以成面牆咧做翻一個封咗佢嘅一個收納櫃啊，都係非常之好嘅啊。佢一樣嘅可以望到我哋出邊嘅山景啊、別墅景啊。你試諗下，朝早你起身啊，拉開個窗簾，坐喺床邊啊，望住呢個景，係咪覺得非常之放鬆咧？同時咧，你可以坐喺呢度睇下書。試諗下，如果你住喺呢咁樣嘅環境，自己度假或者養老都好，都係非常之令人放鬆嘅。咁我哋呢間房咧，而家咧係115方3房2廳2衛一個單位嘅。而家嘅價錢咧係100萬起。如果你對呢間房比較感興趣嘅話可以電話或者 WhatsApp 阿 Sandy 阿 Vincent 都係 OK 嘅或者咧，如果你想睇其他嘅會員咧，都可以喺我哋嘅評論區咧評論嘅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